各位觀眾，呢一期名人會客廳，東北醫療中心會員服務部社工張妙妮將為大家介紹東北醫療中心會員服務部點樣幫助民眾登記入會，並且就申請呢個醫療保險，好似白卡、加州健保等。對於冇醫療保險嘅民眾，佢哋亦都會根據收入俾一定嘅折扣。我哋呢個禮拜四晚8點半，禮拜日晚9點半見啦！觀眾朋友，本期名人會客廳，東北醫療中心會員服務部社工張妙妮將會介紹東北醫療中心會員服務部如何幫助民眾登記入會，並申請醫療保險，像是白卡、加州健保等，以及對於沒有醫療保險的民眾，他們會根據收入給一定的折扣。我們本週四晚上8點半，週日晚上9點半見。以下節目由東北醫療中心恆健長者照護計劃贊助播出。各位觀眾，歡迎大家收睇名人會客廳，我係 Mina 李飾萍。喺今日嘅名人會客廳，我哋將為大家介紹東北醫療中心嘅會員服務部。咁喺我身邊呢，就再一次好榮幸咁邀請到嚟自東北醫療中心會員服務部社工 Shirley Chan。Hi Shirley， 你好。Hello Mina， 好高興今次又可以同你見面。係啊，真係好開心啊，又見到你啊，因為咧就你頭先啱啱提到啦，好多人咧就好記得你個先生咧就喺東北醫療中心識嘅，就本身佢係你個病人嚟嘅，係咪？係啊，因為咧個個咧其他嘢都冇記得咁清楚，但係我撞到啲會員啊，或者我啲朋友咧，個個都同我講：哦，原來你係咁樣識得你個先生嘅，咁覺得都好好笑咯。咁我覺得都好，咁等你知道點樣識我先生。係，咁除咗你點樣識你先生啦，麻煩你再一次介紹下你自己咧。OK， 嗱，我個名咧就叫 Shirley， 英文名姓 Chan， 咁我中文名咧張妙妮。咁如果係東北嘅會員咧，識得我嘅咧，個個都叫我做張姑娘嘅。哦，張姑娘。係啊，係啊。嚇，咁咧就你喺東北醫療中心咧，就據聞咧就做咗46年㗎咯喎，真係哇元老級啊！咁麻煩你講講啦，咁多年嚟東北醫療中心嘅發展歷程係點嘅咧？嗱，其實東北嗰個發展歷程咧，真係我覺得係好大，我都非常之佩服我哋嗰啲上級啦，可以睇到即係灣區各方面嘅人嘅需要。我記得我40幾年前去東北做嘅時候咧，我哋就係得 Stockton 街嗰一間嘅東北。但係而家咧，我哋已經有30多間嘅診所同埋服務點，咁我哋有幾百個醫生。咁我哋唔單止喺三藩市唐人埠咧就有診所啦，我哋喺 Daly City 啦，喺南三藩市啦，我哋最近又開咗一間新嘅東北嘅。我有見到。係啊係啊，咁喺San Jose最近我哋又開多咗一間新嘅診所，而且咧嗰間診所係非常之嘅靚。嚇，咁樣喺拉斯維加斯啦，我哋都有診所，所以喺唔同嘅灣區 area， 甚至出咗呢個加州咧，我哋而家都係有診所嘅。哇！即係都已經發展到去拉斯維加斯，好犀利喎！真係恭喜晒你哋啊！咁咧就麻煩你講講啦。咁大家都知道東北醫療中心當然係提供醫療服務啦，包括啲咩咧？嗱，我哋咧醫療服務嗰方面當然睇病啦。咁我哋有老人科啦，有成人科啦，有兒科啦，有婦科啦。咁我哋仲有好多唔同嘅專科，我哋又有心理輔導啦、牙醫啦、眼啦、藥房啦。總之我哋而家咧都盡量好似將我哋嘅服務咧整到好似一條龍咁樣，咁等啲病人咧方便，即係一入到東北。即係佢睇完醫生落藥就落去下邊啦。譬如如果要驗血，咁又可以喺同一笪地方咧，佢哋去驗血。咁所以就算有啲嘅專科，即係如果我哋東北有嘅，譬如心臟科啊，咁佢哋都可以睇，咁就唔使走來走去啦。即係做一樣嘢喺呢度做完，又要走去好遠嘅地方咁咯。
即係提供一站式嘅服務係啦，啊真係好方便係啊喎。真係咁咧就即係我知你今日上嚟咧，就係代表呢個會員服務部啦。咁麻煩你介紹下啦，會員服務部係做啲咩㗎咧？嗱，我哋會員服務部咧，即係我都要講下歷史啦，喺東北做咗咁耐。咁咧原先咧幾十年嗰陣時咧，我喺嗰度開始做嘅時候，會員服務部咧就淨係做兩樣嘢嘅啫。一樣咧就係登記新嘅會員，另外一樣咧，我哋每一年嘅黃卡咧，或者我哋嘅會員卡咧，我哋都要續期嘅。咁佢哋淨係做呢兩樣嘢。咁嗰陣時，我記得咧就係一個主任，好似有3個會員服務部嘅同事。咁但係而家就唔一樣啦。我哋咧差唔多基本上好多診所裏邊都有我哋會員服務部嘅同事。即係每間診所都有嘅。差唔多，即係比較細啲嗰啲咧就可能冇，但係咧就喺附近就會有㗎啦。咁然後咧，我哋就而家咧有成30個同事，嗰陣時有3個，而家30個，所以嗰個多咗好多好多。咁但係當然啦，登記嘅會員亦多咗好多啦。咁嗰陣時我哋個運作咧，好原始嘅，做乜嘢咧都係用手寫嘅。如果佢入嚟登記做會員咧，咁我哋就俾張紙佢啦。咁我哋就填晒嗰啲名啊、地址啊、電話啊，即係不同嘅個人資料。咁然後咧就填好晒之後，俾佢簽名。簽咗之後咧，我哋就拎去個檔案部嗰度，然後佢哋就 file 喺佢哋嗰個檔案簿入邊嘅。咁每一次嚟睇醫生啊，或者需要嘅時候咧，就要叫呢個部門啲同事，唔該你將佢嗰個檔案嗰個掹出嚟啦。咁睇醫生咧，咁樣即係一大沓咁拎去俾醫生嘅。咁而家當然唔同啦，樣樣咧都係電腦化，所以方便好多去辦呢啲事。我哋淨係用電腦入，尤其是而家我哋有個 MyChart 更加係方便。咁嗰啲人咧，即係如果想約醫生啊、睇報告啊，都可以去呢個 MyChart 個平台嗰度做嘅。哦，真係方便好多，因為依家全部電腦化啦。咁我哋多謝晒 Shirley 先。咁我哋依家咧就進入一段廣告。喺廣告之後咧，我哋會請阿 Shirley 咧就講下啦，點嘅樣可以成為呢個東北醫療中心嘅會員呢？我哋一間見。以下節目由東北醫療中心恆健長者照護計劃贊助播出。歡迎翻嚟名人會客廳。咁今日咧，我哋就邀請到東北醫療中心會員服務部嘅社工 Shirley 咧，就嚟到節目當中。咁當然咧，就如果係東北醫療中心嗰啲會員咧，大家都叫佢做張姑娘嘅。咁啊，張姑娘啦，就呢度咧就麻煩你講下啦。就好多民眾有個問題，就點樣可以成為呢個東北醫療中心嘅會員？點樣登記成為會員？同埋有邊啲人符合條件加入呢？其實登記做會員咧係非常之嘅簡單，因為我哋而家樣樣咧都比較簡單化。咁我哋有3個唔同嘅方法可以登記。一個咧就係你直接入嚟我哋嘅會員服務部嗰度親身登記啦。另外咧，你亦可以用電話嚟到登記，或者咧自己直接喺平台上邊喺網上咧自己都可以登記嘅。即係自己申請咁樣。係啊係啊，咁如果你登記嗰陣時，或者有啲咩漏咗嘅資料咧，我哋會員服務部咧有啲同事會同你接洽，咁將嗰啲即係唔充足嘅資料咧，我哋再問佢。咁其實咧冇話規定邊個可以合格申請嘅，每一個人咧都可以申請做我哋嘅會員嘅。咁只不過即係你做會員咧有唔同嘅方式啦，有啲咧佢自己係有自己嘅保險啦，有啲或者係紅藍卡啦，有啲係白卡啦，咁樣樣唔同嘅人，或者如果你係乜嘢驗疏都冇，乜嘢保險都冇咧，我哋咧都有個減費嘅優惠計劃你可以申請嘅，即係 sliding scale。咁所以只要你係登記，咁我哋要嘅資料咧亦唔係話好繁多嘅。咁呢個 sliding scale 係咩嚟嘅咧？嗱，呢個 sliding scale 咧就係我哋會睇你個收入。
咁然後我哋會按你嘅收入咧嚟到俾一個俾錢嘅標準。譬如你呢一個係屬於低收入，咁我哋收費咧就會低啲；高收入啲嘅咧就收費會高啲。咁所以咧，如果你哋想攞呢一個減費嘅計劃嘅話咧，我哋就一定要睇你嘅收入。因為我哋要按你嘅收入咧嚟到計算你嗰個等級嘅。呢個係基於即係本身係冇現疏嗰啲人士嘅。即係如果有現疏就冇呢個問題啦。係啦。但係如果你有現疏，譬如有一啲嘅服務咧，你個保險唔包嘅話咧，我哋都可以按翻呢個優惠嚟到計算你俾錢嗰個方式嘅。咁除咗 Medicare 同埋 Medicare 之外咧，即係白卡、紅藍卡啦。咁你哋係咪其他嗰啲一般嗰啲私人保險你哋都收㗎？我哋就唔係全部保險可以收嘅。如果你嘅保險咧係屬於 HMO， 即係要指定醫生嗰啲咧，一般多數嘅情況之下，我哋係唔可以收嘅，因為你嘅保險係指定你睇嗰個醫生啊嘛。咁你唔可以立亂嚟東北嗰度睇咯。但係如果你啲保險係屬於 EPO 啊、PPO 啊，基本上大部分嘅時間我哋都係收嘅。咁但係當然啦，我哋唔可以即係打電話嚟話收唔收啊？咁我哋都要攞你嗰啲資料，即係保險嘅資料。咁然後我哋幫你 check，咁會話俾你聽我哋接唔接受你呢個保險嘅。哦，即係接唔接受你個登記同埋申請嚇？即係我哋都會 check 下呢個保險究竟我哋係咪收嘅咧？咁唔係嘅時候，我哋睇咗你個保險又話唔得啊，你唔可以嚟東北，咁唔肯俾錢，咁就冇謂啦，係咪？所以睇之前我哋會 double check， 即係 check 一 check 究竟你呢個保險我哋收唔收得。哦，所以即係都要睇每人嘅情況而定嘅，即係你本身你係買咗 HMO 啊，抑或 PPO 啊，都好緊要嚇。咁就如果紅藍卡同埋白卡就應該冇問題。應該嗰啲就一般情況嚟講係應該冇問題嘅嚇。好似據聞你哋仲幫嗰啲民眾申請埋嗰啲白卡，如果佢哋未有的話。係啊，所以我哋而家即係想同你講就係話，以前咧我哋嘅服務咧，咪就係話係定於淨係辦個新會員卡同埋續期，但係而家咧我哋會員服務部做嘅嘢咧個範圍係大咗好多。一般所有嗰啲保險咧，我哋都會幫佢申請到白卡啦，或者係投保加州咧，即係奧巴馬嗰個保險啦，或者有個叫做係啦 Healthy San Francisco 啦，嗰個健康三藩市啦，或者有一啲嘅孕婦啦，佢冇保險，但係即係覺得自己有可能係懷孕，即係想入嚟check 下，但係冇保險，我哋都可以幫佢申請一個臨時嘅卡，可以俾佢用住先。哦，哇，真係好好喎！好方便喎嚇！咁我又想講翻登記，你頭先話點樣做啦？咁我哋一般即係如果佢哋入嚟啦，咁我哋做完之後咧，咁我哋而家咧就好高級嘅，我哋嗰個電腦咧就有個相機安住嘅。咁如果啲會員而家啲卡咧係有個相片嘅，咁我哋幫佢照相。但係未講呢啲咧，我又想講下歷史先啊 ，Mina。係，我都好想知啊。係啊，嗱，我哋好耐以前咧登記個黃卡咧，個黃卡係點樣做咧？講出嚟可能笑死你 ，OK？咁我哋嗰陣時就冇電腦噶嘛，咁我哋就有一個機。咁好似整 label 嗰啲標籤嗰啲咧，咁你譬如想整Mina 咁啊 MINA，咁你咪校到個 M，咁你篤一篤佢打個 M， 即係逐打字咁樣。係啊，咁你跟住揾下 I，咁你又擰去個 I。我哋以前個黃卡機咧就差唔多係咁上下，即係如果要打個名咧，我哋就要揾 M。N 咁樣樣，但係如果打錯點算咧？真係嗰陣時真係好少。係咪要重新整過咧？咁我哋又唔想嘥張卡，我哋有方法嘅。哦，咁啊多謝晒 Shirley 先。咁我哋依家咧就進入一段廣告，喺廣告之後咧就請阿 Shirley 同大家講下啦。咁舊時咧就呢個會員卡，亦即是佢哋所謂嘅黃卡咧，到底係點嘅樣做出嚟嘅咧？我哋一間見。以下節目由東北醫療中心恆健長者照護計劃贊助播出。歡
歡迎翻嚟名人會客廳。咁今日咧，我哋同大家介紹呢個東北醫療中心嘅會員服務部。咁啊，頭先 Shirley 咧就講到咧，早期咧佢哋嗰啲會員卡咧，亦即是佢哋所謂嘅黃卡咧，就係真係用嗰啲機打出嚟嘅。咁啊，如果打錯咧，咁點算咧？哦，打錯啦！Mina，我特登今日咧就帶咗一張我自己好舊嘅會員卡俾你哋睇嘅。咁如果你摸落去咧，而家咧係摸到有凹凸咁嘅。我哋而家啲新嘅係啦，而家新嘅卡咧就冇嘅，就平滑嘅，因為係用電腦打。咁我哋嗰陣時打個卡咧就塞入去，譬如 Mina 咁，我哋校咗個 M。咁打錯咗點算咧？你又唔想嘥咗個卡，即係如果你打錯第一個字母就話算數咧，但係你差唔多打晒嘅時候先錯。係最後嗰個錯。係啦，咁你點算咧？咁我哋嗰個機咧就有一個掣咧，就好似個錘仔咁嘅。咁你就撳，咁就將你打錯嗰個字咧，就打翻扁佢，打翻平佢。即係揼翻轉頭。係啦，揼翻扁佢。啊，咁你揼到扁嘅時候咧，你就拎出嚟，咁啊攞個嘢刮咗嗰啲墨去，因為如果有墨又唔得噶啦嘛。咁你打嗰個字咪上邊有色嘅，咁樣咧你就揼扁咗佢之後，咁又擺翻入去，又揾翻啱個字，就再篤翻落去。嗰陣時啲黃卡就係咁樣做噶啦。哇！真係好手工喎，幾原始啊！你話嗰陣時，即係聽落話真係一牙汗啊！係啊，尤其是打錯嗰陣。所以打嗰陣時咧就小心啦，因為你打錯又好多功夫。但係而家就唔同啦，你知而家啲電腦，你打錯啲乜嘢，你咪 delete 刮除，咁咪打翻個啱佢咯。而且我哋而家個黃卡咧係有相嘅，咁有你嗰個會員號碼啦，咁有你嘅生日日期啊。男女啊，有我哋電話喺上邊即係做聯絡嘅方式，你照住呢度睇咧，咁啊睇到嗰啲電話可以打㗎啦。就好清楚㗎啦，即係好方便嘅對民眾嚟講。係啊。咁啊上一節咧，你就有提到呢樣，你哋會幫嗰啲民眾申請嗰啲白卡啦。咁個申請過程係點嘅咧？嗰個申請過程咧都唔係複雜嘅，咁而且我哋而家咧都幫好多人申請。我記得我哋初咧嚟美國嗰陣時咧，我喺東北做咧，唔係好多人申請白卡，因為點解咧？可能嗰陣時啲保費比較平啊。咁我媽咪喺一間好細嘅車衣廠嗰度做工啫嘛，佢哋都有家庭保險㗎。所以係唔需要申請咩白卡啊乜乜物嘅，我哋全家咧都有保險。我爸爸喺餐館做都有保險，但係後來可能啲醫療嗰個費用咧收費太貴啦，咁所以啲細嘅公司冇辦法可以買得到保險，咁先開始多好多人嚟到申請。咁所以因為嗰陣時唔係好多人申請嘅話咧，我哋咧就逐個帶佢去白卡嗰個辦事處嗰度嘅。嗰陣時申請白卡又係好好笑嘅。唔係好似而家入電腦咧，上個網站打咁就得㗎啦。嗰陣時咧，全沓一咁厚嘅申請表格，一張一張用手填嘅。手寫係啊，全部用手寫。咁寫完之後咧，因為嗰啲多數好多係新移民咧，佢哋或者都冇話出過堂人數太多嘅，咁佢哋咧唔識得去嗰啲白卡嗰啲中心嗰度，咁我哋就約佢，即係填好之後，咁佢譬如星期四咧幾點鐘嚟，咁我哋咧就一個一個咁帶佢去嗰個白卡嗰個辦事處嗰度。點解要帶咧？唔識路係其中之一，同埋嗰陣時咧，佢哋唔係好多識講中國。講英文係啦，全部嗰啲工作人員幾乎都係講英文。我記得嗰陣時，只不過有一個即係土生嘅男仔識少少中文，所以我哋要帶佢同佢翻譯咯。咁所以你話一個人申請白卡，你話嗰個時間嘅需要係幾多？可能都要用超過半日時間。要啊，因為你要由唐人壽搭到去 Mission 街。我記得嗰陣時仲喺 Otis 街，即係 Mission 街10幾街嗰頭嘅喎。咁你去一程，又要等見工作人員，見完工作人員又要再翻，咁啊一日就半日就冇咗㗎啦。咁你只係可能幫到一個人去申請。咁但係後來咧，即係多啲人有呢個需要啦，咁我哋就唔得一個個啦，我哋就3個4個咁一齊帶佢去。就一次過帶一紮，好似一個團咁樣。係啊，咁我有時我帶咧，有時就輪到我同事帶咯。咁後來因為東北咧越嚟越多人真係申請呢個白卡，咁白卡中心咧就派工作人員入嚟我哋東北，有就唔使咁麻煩啦。唔使我哋帶啦，就有3個由白卡嚟嘅同事，我仲記得係3個，咁佢哋就係輪流咁就。
就做審核咧？因為以前白卡咧，佢哋一定要當面嚟到做審核嘅嚇，唔係話你將啲資料咧輸送入去，佢如果冇咩問題佢就批，如果佢有問題咧，佢個工作人員可能會打電話俾你啊，或者寄信叫你補充乜嘢。但係以前唔係㗎，要審核㗎，你要親身見佢，然後批定唔批就由嗰個人嚟到決定咁樣樣㗎。嚇，我相信因為依家咧就因為科技發達啦，所以好多個人資料已經網上可以攞到啦。譬如話嗰個人嘅病歷啊，或者各方面，咁就變咗咧，佢就唔需要核實呢個到底係咪有呢個人啊，或者點樣樣嚇。因為佢哋可能都係嚇，佢哋嘅電腦發達好多，咁所以你譬如有咩收入咧，佢喺電腦嗰度咧，啲白卡嗰度佢都 check 得到㗎啦。係，咁所以係方便好多嘅。而家去辦嚇，即係所以呢個現代科技真係幫助好大啊！即係你真係要好佩服而家嗰啲科技。我哋多謝晒 Shirley。咁我哋依家咧就進入另外一段廣告。喺廣告之後咧，我哋就會請 Shirley 講下咧，就除咗佢哋提供呢個即係申請嗰個咩白卡啊等等呢啲所有呢啲服務之外，仲另外提供啲咩服務咧？我哋間見。以下節目由東北醫療中心恆健長者照護計劃贊助播出。歡迎翻嚟名人會客廳，嚟到節目嘅尾聲啦。咁啊 Shirley 啦，你頭先咧就提到啦，你哋就幫會員申請成為即係登記成為會員。咁除此之外咧，亦都會幫民眾申請呢個白卡嘅。咁就亦都咧就如果完全冇現疏嗰啲人咧，都可能即係根據佢哋收入咧，就可能有一定嘅折頭可以攞到嘅。咁除咗呢啲啦，你哋仲有提供啲咩其他服務咧？係啦，頭先我講過，即係我哋幫佢哋申請白卡啦。咁佢哋如果即係收入有限，咁佢覺得即係交咗租之後啊，即係錢都有限，咁我哋可以幫佢申請糧食券。咁有啲人咧，如果譬如我哋睇嗰啲收入佢唔合格白卡，我哋可以幫佢申請嗰個投保加州裏邊嗰個奧巴馬嗰個保險啦。即係嗰個咧，我相信咧就啲會員最好係打電話入嚟諮詢，因為比較複雜啲，即係買保險可能佢哋冇試過，而且佢又幾複雜下嘅，又有青銅級，又有咩銀級啊，咁所以咧我都係希望即係如果你唔明白咧，都係打電話入嚟，咁我哋咧都可以同佢哋慢慢介紹咯。咁我哋除咗呢啲幫人申請不同嘅保險啦，其中另外一樣即係如果你係美國公民啦，你想即係登記做選民嘅話咧，我哋都可以幫你登記做選民嘅。登記做選民都得嘅嚇。咁或者你好多人收好多信噶嘛，佢根本上唔識睇，咁所以我哋其中一個好大嘅服務咧，就係幫呢啲會員嚟到翻譯啲信嚟到解釋俾佢聽，即係有啲乜嘢係。只不過係廣告啫，你唔使理會㗎啦。可以唔使理。係啦，有啲乜嘢咧，你係要填翻去嘅，或者係啲福利嗰啲年審表啊，或者係嗰啲社會安全局通知你要去問話啊嗰啲咧，咁我哋會解釋俾佢聽，即係呢啲信嘅內容，或者佢哋有啲表收到佢哋唔識填，咁如果我哋係即係喺我哋服務嘅範圍之內啦，即係我哋唔可以話樣樣表都幫人填到嘅，因為始終我哋都係一個醫療團體係啦。咁你話我想申請綠卡啊，咁我哋呢啲真係對唔住，就真係幫唔到啦。明白。因為我哋唔係好專業，我哋亦好怕即係填錯咗呢啲咁重要嘅嘢，所以呢一方面嘅嘢咧，即係譬如移民啊嗰啲咧，我哋就冇辦法幫，但係一般即係普通嗰啲表格啊，咁有時我哋都會幫啲會員去填嘅。即係尤其是同醫療相關啊，或者呢封信係講咩㗎？我都唔係好明點解保險公司收我錢啊！即係係啊，譬如收到啲單啊，我唔知會點算啊，係咪要俾啊？點解我有白卡啊，又有紅藍卡啊，仲要收我咁多錢啊？咁有時收嗰啲根本上唔係帳單嚟嘅，只不過係解釋俾佢聽。你睇個醫生幫你俾咗幾多錢咁樣樣嘅。咁但係當然亦有好多會員咧，佢譬如
嚟睇醫生，哎呀，做咩個白卡突然間話停咗喎？咩原因停咗咧？佢自己都唔知。咁我哋如果可以的話，即係有時佢自己識講，即係比較年輕啲啦，佢自己識得同白卡接洽，咁佢可以自己打電話入去問啦。但係如果年紀大啲，你諗下，就算駁啱條線啊，請按1，請按2，請按3，佢都未必識得按噶嘛，係咪？咁我哋都會幫佢打電話，即係問下究竟發生咩事咧？咁保唔救得翻咧？定係要重新申請咧？咁我哋都會同佢哋即係做呢啲嘅諮詢嘅嚇，或者糧食券填咗啊點解啊？咁即係我哋都會有時會幫下佢哋去打電話去不同嘅機構嚟到即係問究竟發生咩事咧？咁然後就解釋俾啲會員聽咯。呢個真係好緊要咯，因為即係講真，聯絡啲政府部門咧，大家都有個經驗咧，就有時 call 極一嚟咧就冇人聽，同埋咧就要真係要等好耐，同埋有時可能你就算有人聽啦，話俾你聽，你唔係打呢個電話喎，你打錯喎。咁如果你哋好專業咧，你哋就會知道。譬如話白卡，我應該打去邊度？咩應該打去邊度？就唔會話中間又嘥，即係好多時間就咁打嚟打去嚇咁嘅樣。咁就即係 Shirley 啦，就我相信咧，你咧就有好多啲古仔同大家分享嘅喎。咁麻煩你講講，你仲有咩古仔咧？我哋咧其實真係有，因為做咗咁耐咧，都好多古仔嘅，都唔知講唔講得到咁多古仔。但係咧，講一個先啦。係啦，我就諗到有時咧，譬如嗰個會員佢有工做嘅，咁佢突然之間咧有病，咁就冇工做，咁佢有保險，但係冇工做就冇保險㗎啦嘛。咁當然喺呢度，如果你冇工做冇保險，你可以買保險，跟公司買嗰個 Cobra，但係非常之貴。你諗下冇咗收入，仲要俾一大筆，咁。有時佢或者病嘅時候咧，又睇咗一大筆嘅醫藥費，佢唔知點算。咁佢如果嚟到，有時我哋啲會員咧，雖然我哋話幫佢登記會員卡啊，或者續期啊、睇信，但係佢都會將佢啲需要講俾我哋聽。咁我哋都盡量同佢轉介去出邊嘅機構。即係如果我哋做唔到嘅，我哋因為同社區咧都有好密切嘅聯繫，咁我哋都會轉介出去，等佢哋得到佢哋需要嘅幫助。即係都可以慳到錢咯。咁喺節目結束之前咧，就已經冇時間啦，麻煩你好快講講個電話號碼啦。嚇，你哋如果想同我哋東北啦會員服務部聯絡嘅話咧，你可以打1888-500-1886，咁然後按2字，咁你就接洽到我哋會員服務部噶啦。係，我哋多謝晒 Shirley。咁啊，正如 Shirley 所講嘅，如果民眾咧有任何疑問，想聯絡呢個東北醫療中心會員服務部，就記得打熒光幕上嘅電話號碼。咁尤其是相關呢個醫療保險啊，或者點樣成為會員呢啲問題咧，佢哋絕對係可以幫你解答嘅。咁我哋今日名人會客廳時間到咗，多謝大家嘅收睇，下一次再見，拜拜。以下節目由東北醫療中心恆健長者照護計劃贊助播出。